年18歲多風趣，有咩高級徙置區，求其係派對撲到去，見到亞姑都請佢，咪咁謙虛，我幾大葱油水，連隨問下佢幾多歲，應該咁憔悴，連隨問下佢幾多歲，就應該咁。不需咁翡翠，啱啱衣香多靚女，同埋趙亞翠相相對，結果終之娶咗佢。以為衰點知着聲跟咗老去，無謂問過去盞心碎，有就應該咁招聚。歲要問個隨行嘅風急仲未碎，人哋窒兩句濕碎，我都鼓聲吞咗佢。嘆下雙睛，打牌抽下水，回頭望過去，始終嗰句我就應該咁面對。回頭望過去，始終嗰句有就應該咁招聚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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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就應該咁招聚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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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就應該咁招聚。多謝。